你做嘢太認真太扮係唔得嘅，人哋一睇你個樣就知道你係差佬啦。做啊，做俾我睇。喂，仲成個警司咁嘅樣嘅。真嘅，精神啲啊！呢條友仔係自己癲狗嚟。佢癲啫，你咪同佢一齊癲啊！緊要啊！洪哥，要你等咁耐，唔好意思。佢邊個嚟啊？我啲兄弟嚟啫，叫聲洪哥。洪哥，喺嗰度。洪哥，使乜咁緊張喎？我哋又唔係第一次交易。我寫邊度好？啊，呢度20萬，驗完貨之後俾埋你。你喺度做咩？哦，冇啊，阿 Sir， 我哋喺度傾偈啫。打開車尾箱俾我睇下。打開車尾箱啊！快啲！打開！仆街！出埋我！你係咪演仔？講啊！演仔，你死都唔會食演仔。你唔係演仔，點會係差佬嚟啊？我嚟啫！喂，係咁好，再係演仔嚟㗎。我啊，你點解唔係好人啊？佢大哥，我真係好人啊！李督察，疑犯黃紅當時劫持人質，電車裏面坐滿乘客，你根本唔清楚疑犯喺邊個方向，係咪？係。你憑咩開槍？咁講。咁你有冇考慮過乘客嘅安全？開槍之前有冇發出警告？時間嚟唔切。嗰個女人質根本有心臟病，佢嘅家人投訴你未發出警告就開槍，佢就係咁受驚而死。對方一定要追究。放！我點知佢係心臟病得？我調查咗黃紅6-7個月，我知道佢係嚴重嘅精神分裂，佢係殺人傾向嘅。唔通等佢殺咗個女人質，我先至開槍？你打聲高警察，
佢應該死嘅咩嚇？佢家人去邊個投訴啊？你哋中意點寫就點寫啦，橫掂我做親單 case 啊，都係俾人投訴嘅。幾時你撈埋我出卡？